各位先以熱烈嘅掌聲，我哋歡迎晒現場每一位來賓，你哋好。歡迎大家今晚嚟臨香港浸會大學基金15週年致慶晚宴。我係林嘉瑤嘉嘉，係傳理系嘅校友，非常之榮幸可以再次為今年嘅晚宴擔任大會司儀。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A very warm welcome to the Hong Kong Baptist University Foundation 15th Celebration Dinner. My name is Kaka Lam, an alumna of Communication of HKBU. It is my great honor to be the MC of the dinner again this year. 今年呢係香港浸會大學基金成立15週年，多年嚟基金籌募到嘅經費同埋資源，大力推動大學各領域嘅經費啦，同埋持續發展嘅，令到浸大喺教學同埋科研方面不斷進步。喺度要衷心鳴謝每一位一路以嚟嘅支持，令到我哋嘅基金得到輝煌嘅成就。喺度衷心感謝大家今晚百忙之中抽空出席，同我哋一齊慶祝呢個咁重要嘅里程碑。再次衷心多謝咁多位。為咗慶祝呢個特別嘅日子，基金精心準備咗15週年主題嘅裝飾㗎。工作人員剛才喺大堂邀請咗每位嘉賓，將金銀色嘅波波放入咗15週年嘅裝置入面啊，象徵住大家對浸大嘅支持。我哋基金好需要凝聚大家嘅力量，先至能夠發光發亮嘅。而大家嘅座位上面已經有一份由大會準備嘅紀念品，當中包括有香港浸會大學基金15週年紀念版便攜式充電器。充電器嘅電池容量係有10000 mAh 㗎，支援有線同埋無線充電添，適合在座各位大忙人使用啊！希望大家鍾意呢一份紀念品啦。另外仲有2份香港浸會大學基金15週年報紙特刊。香港浸會大學基金冊子、浸大中醫藥學院出版嘅養生小冊子、浸大醫學速遞2同埋情志養生。晚宴現在正式開始，首先我哋恭請香港浸會大學基金董事局主席黃英豪議員 BBS JP 到台上致歡迎詞。May we call upon Dr. The Honourable Kennedy Wong, BBS JP, Chairman of the Board of Governors of HKBU Foundation, to give us his welcoming speech. Chairman Wong, please. 潘偉賢副主席、衛炳江校長、各位基金嘅董事局成員、各位嘉賓、各位同事，首先係熱烈歡迎各位撥冗出席香港浸會大學基金15週年致慶嘅晚宴，為今晚嘅盛會增光添彩。2024年係香港浸會大學基金踏入新一屆嘅任期，本人係好榮幸能夠繼續擔任基金嘅董事局主席。咁而喺今晚特意設宴款待一眾嘅舊與新知，答謝各位年內與我哋浸大基金攜手並肩，穩步前行。香港浸會大學基金成立於2009年，今年係15週年。多年嚟，全賴基金各成員同埋大學同仁嘅努力，基金規模持續增長，會員人數與日俱增。截至10月中，基金會員人數喺成立時係131人，遞增至而家係差唔多950人，增幅係600幾個%，而歷年累積籌得嘅款項係超過港幣52億元，當中係包括43億6900多萬嘅捐款，同埋8億3500多萬嘅盈捐，成績係相當唔錯嘅。另一方面政府喺2019年推出咗30億元嘅研究配對補助金計劃，涵蓋咗我哋香港8間教資會資助大學同埋13所本地自資學位頒授院校，上限係港幣5億元，藉以鼓勵業界同埋高教界合作推動科研發展，同時為高教界開拓更多研究經費來源。呢個計劃啱啱喺9月份完結，就公布咗結果。我哋浸大喺計劃下籌得港幣9億5700萬元嘅捐款，
並獲得港幣超過4億1千萬元嘅研究配對補助金，合共港幣13億7千萬元。我哋對呢一個都得嚟不易嘅成績呢，大家自我鼓勵下好嘛？多謝晒。基金呢籌募得嚟嘅資源，有效推動大學各領域嘅發展，包括我哋大學嘅策略發展、校園建設、教學研究等。除咗浸大嘅社群受惠，我哋推動嘅創新研究同埋嶄新嘅項目，亦都造福社會，突破咗一啲知識界限，影響深遠。咁過一年呢，大學開展咗一批深遠嘅計劃，而同埋舉措，其中包括係咩呢？成立生命科學成長中心，引入多項先進嘅腦部成長設施，將尖端嘅設施呢轉化為具影響力嘅研究項目。成立咗吳文正中醫藥臨床研究所同埋伍潔儀中醫藥轉化研究所，推動中醫藥臨床研究同埋提升中醫藥嘅國際地位。電影學院呢喺香港國際影視展 Film Art 中展出咗多項先進人工智能同埋藝術科技嘅研究項目，分享咗浸大同埋業界合作，將藝術科技轉化應用，為未來嘅影視製作同埋創意產業注入新嘅元素。我哋浸大嘅學者呢，喺第49屆日內瓦國際發明展呢，係奪得咗9個獎項，顯示咗我哋大學着力將研究成果轉化為實際嘅應用，造福人類。中醫藥學院研發咗色胺硫磺酸鹽嘅測試，我應該讀得啱㗎，係為業界提供更準確有效嘅工具，以檢查經硫磺處理嘅食品同埋中草藥，有助提升食品安全同埋加強品質嘅保證。中醫藥學院研究團隊呢，首次證明咗青蒿苦之能治療非人類靈長類動物嘅肥胖，咦，幾好喎！顯示佢成為治療人類肥胖藥物嘅潛力。李校長記得通知我。OK， 理學研究團隊發現呢個硫酸嘅膽鹼可具有治療 PM2.5 相關嘅肺部疾病嘅潛力，例如哮喘、慢性阻塞性肺病同埋肺癌，並有助制定針對空氣污染嘅健康措施。展望將來，大學將以基金籌得嘅寶貴資源，繼續拓展多個重大項目，包括賽馬會創意校園嘅開幕、中醫藥研究同埋籌辦營運我哋香港首間中醫醫院，推動藝術科技發展，成立賽馬會創科實驗室，成立黃乾亨基金中醫藥教授席（老年醫學），研究運動科學同埋科技嘅發展同埋應用及重建善行校園等。一如以往，基金呢將會繼續擔負起籌款嘅重任。我哋目標呢，每年希望最少可以去到港幣1億元，為浸大提供堅實嘅後盾。在此呢，我要衷心感謝基金董事局同埋各委員會成員嘅竭心努力，同埋亦都代表基金董事局向在座各位嘉賓同埋社會熱心人致以12000分嘅謝意。我期盼在座各位日後繼續與我哋並肩同行，並且介紹社會賢達、各界翹楚俾我哋大學認識，協助大學開拓一啲經費嘅資源，促進各領域嘅發展同埋合作。最後，希望各位今晚盡興而歸，祝願大家身體健康、生活愉快，並祝願香港浸會大學基金成果豐碩。期待呢，我哋喺20年以至更長嘅時間呢，可以再創輝煌，為香港、為大家服務。多謝。多謝晒黃主席，請就座。Thank you, Chairman Wong. Please be seated.
接住落嚟，我哋恭請香港浸會大學校長衛炳江教授 JP 為我哋致謝詞。Please welcome Professor Alex Guai, JP, President and Vice Chancellor of HKBU, to deliver his vote of thanks. Professor Guai, please. 黃英豪主席、潘偉賢副主席、各位香港浸會大學基金會嘅成員、各位嘉賓、各位同事，大家晚上好。好歡迎大家嚟到香港浸會大學基金15週年致慶嘅晚宴。今年2004年呢，亦都係我哋浸會大學正名為大學嘅30週年致慶。咁亦都係我哋基金會成立15年啦，好係雙喜臨門。OK， 其實呢，就唔止雙喜，好多喜。OK， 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呢？頭先我介紹嘅呢係阿 Paul，OK， 我哋副主席。咁我老闆啊，主席佢去邊呢？ OK， 會去加拿大。佢係慶祝緊呢，佢係 promote 咗去做 grandfather 嗰個 status，OK， 所以佢就唔可以嚟呢度，大家俾個掌聲佢。嗱，唔經唔覺咧，今次係我第4次企喺，都係呢間房，都係呢個台 ，OK。其實呢個又唔係好致謝詞嘅，我發覺原來呢個係晒冷詞嚟嘅 ，OK。即係每年咧去到呢個位咧，我就同大家基金會委員咧就話：哇，我哋浸大咗幾好，咁唔該再捐多啲錢啦，咁 OK。咁啊，所以下邊咧我就會晒下冷，講緊喺學校過去呢一年咧就同事同學嘅努力咧係有啲咩成果嘅 OK。咁啊，今年真係一個 good year， 希望出年係 better year OK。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嗱呢個係咪慶祝未知啦 OK。咁我哋大家可能睇到啦新聞度喺7月1號咧。我哋係結合咗文學院，即係 Faculty of Arts 啦，同埋社會科學院，即係 Faculty of Social Sciences。咁咧係兩個學院合併。咁啊，可能大家之前睇到啲小新聞啦 ，OK。咁但係其實就真係小新聞嚟 ，OK。咁啊，兩個學院合併咧，主要咧係促進所謂跨學科嘅發展。咁啊，我哋呢幾年都講得好多㗎啦 ，OK。咁啊，呢度我唔詳細講啦。咁我希望咧呢個合併咧係會推動大學下一步嘅更加嘅發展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前幾個禮拜咧，就教資會即係用咩 UGC 啦 ，OK。咁佢從2011年開始咧，就建立咗一個所謂卓越教學獎啊，即係所謂 UGC 嘅 Teaching Award。咁有3個 award 嘅，咁啊2個 individual， 一個咧就係俾即係 junior 嘅啱啱 start 嘅同事個人 award， 另一個咧俾 senior 嘅，第3個咧團體 award。嗱咁啊，浸大同事唔好答呢個問題啊！各位基金會嘅成員，你知唔知道我哋大學今年攞幾多個 award 喺呢3個裏邊？我係攞足3個 award 嘅，2個 individual 同埋個 team。嗱不過我要承認個 team award 咧就唔係我哋帶頭嘅，係薄扶林嗰間學校咧帶頭。不過我哋都有個 member 喺裏邊 ，OK。咁出年咧，我已經責成咗，而家好似講責成咗我哋個 VP Learning Teaching 喺嗰度係嘛 ？OK。嗱佢咧就係身在九龍塘啊，心在薄扶林。佢係住喺嗰邊嘅喎 ，OK。咁佢咧就已經應承咗我咧，或者我責成咗佢咧，出年咧我哋要攞3個 award， 連 team award 我都帶頭嘅，係咪 Alvin？嗱咁大家都要留意排名啦 ，OK。咁我每一次講排名，我都話我係唔贊成排名嘅，排名係有好多問題嘅。不過跟住我就話，亦都唔可以唔理排名嘅。咁啊，其實我哋排名唔好高，我仲未講到我100強嘅大學。不過無論喺 TH 啊 QS 咧，今年都做得幾好，咁啊都去到大概250左右嘅位置。咁啊，因為喺 QS 咧佢就寫得比較清楚啲嘅，咁啊250，OK。咁但係如果喺THG 咧，佢係比較 range 嘅，我哋去到250到200到300嗰個位置。但係其實我哋數據我哋計到嘅，其實都係大概200，好似257我哋計到係。不過我哋同事出新聞嗰講啦，我哋翻去2012嗰個 level 啦 ，OK。咁大家都聽我講㗎啦 ，ranking 其實睇 ranking 咧就唔可以聽價唔聽豆嘅 ，OK。咁2011、12嘅時候咧 rank 緊係200間學校嘅啫，咁所以你睇個 screen 嗰幅圖或者呢邊幅圖咧 ，OK。咁啊，我隻眼睇唔到啦 ，OK。總之睇幅圖啦 ，OK。你見到個 graph 嗰度畫咩咧？
就係所謂 percentile， 即係所謂你 normalize 咗佢100名之內咧，咁我哋係一路係上升緊嘅。OK， 咁啊而家去到呢個係 THG 啊 ，THG 度咧，我哋去到100名裏邊咧，我哋係排12㗎啦。咁係一間冇 Western Medical School 冇 engineering 學校咧，咁都同時都不過不失嘅啦。OK，咁啊當然啦，我哋出年會繼續努力。咁啊排名好多方法去 cut 嘅。OK， 咁啊其中一個咧喺 THG 嘅 Time Higher Education 咧，就係一個所謂嘅impact ranking 啊，即係個影響力嘅 ranking。呢個咧就係用聯合國嗰17個所謂 SDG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 嘅 ranking 嚟嘅。咁啊 OK 啦，普通啦，101到200。不過佢喺而家大家可以 Google 嘅，喺個聯合國 SDG 個即係第4個咧係唯一一個係講優質教育 quality education。咁如果大家冇留意嘅咧，你又可以同時唔好答啦。呢個係你估下我哋排第幾？第一就唔係，不過我哋排第2咯，全球 OK。咁呢啲即係我哋教學咗都好啦 OK。咁啊出年就排第1啦，係咪啊？我哋又阿 Albert 攞 OK。咁啊其他啲其實都係嗰啲 data 嚟嘅。Time Education 好識玩呢嘢嘅，咁佢用唔同嘅 ranking 啊，睇唔同嘅地區咧。亞洲大學咁我哋又升到由舊年105升到63啦。咁啊年輕大學咧就係101到150咧升到46。咁啊去到喺亞洲大學就列喺9% 㗎啦。OK， 咁啊呢個年輕大學啦7%。咁所以整體今年咧喺 ranking 度咧就都有啲進步啦。OK， 咁多謝大家同事合努力。不過阿 Albert 你都要繼續努力下。OK， 啊好另一樣嘢大家同大家分享開心嘅 OK， 就係同事之間好努力做咗好多嘢。咁啊有一樣嘢叫 RAISE Plus 啊 RAISE 加。咁其實就產學研一家嘅計劃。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就係政府拎咗呢幾年咧，政府係好努力咁推動呢個創科嘅發展。OK， 咁啊拎咗100億出嚟。OK， 咁呢次咧就同之前嘅 Inno Hong Kong 唔同嘅。Inno Hong Kong 都係100億，不過係基本上都係政府分定，即係寫 proposal 揾人嚟 work 完就俾錢你咁。OK， 咁但係呢個 RAISE Plus 咧就有啲唔同啦，就係要配對。咁兩個 phase， 如果喺呢一個R&D phase 咧，研究嘅 phase 咧，最高可以去到2對1，即係你揾到外邊 funding invest 1蚊 ，OK， 咁政府會俾 up to 2蚊。不過冇錢啦，政府有少少縮沙，佢又俾1蚊啫。OK， 咁啊喺真係去 commercialization 嗰個 stage 咧，就1蚊對1蚊。OK， 咁啊我哋咧就大學都攞到2個。OK， 咁啊分別係疾病診斷嘅全自動系統啦，同埋一個治療長者功能性便秘嘅藥項。OK， 咁啊2個係咩意思咧？咁個 quota 係15個，即係大家最多可以入15個。咁啊大家入咗15個啦，即係我哋入咗15個啦。我哋中2個。不過講開薄扶林嗰間都好似3個啫。OK， 咁啊紅磡嗰間好似都係3個啫。OK， 咁啊不過我太太會開心啊。其實唔係叫沙田嘅，當年叫馬料水嘅。馬料水嗰間咧就6個，好似係唔知5個6個。OK， 咁我哋會努力嘅。OK， 咁啊，所以其實以學校呢個規模咧，攞到2個係相當好啦。而家我哋佢係幾個 round 嘅，每個人一次過俾晒。OK， 咁啊，而家我哋已經密鑼緊鼓咁咧，就做緊第2個 round。咁啊，希望我哋會超越呢個2個。OK， 咁啊，另外一啲活動啦，我哋喺3月嗰陣啦，喺香港嘅故宮文化博物館咧，做咗一個人文社會與數字未來嘅國際研討會。咁呢個咧就係其實主要係推動我哋頭先講2院合，即係2個學院合併啦，推動呢個數字人文同埋呢一個數字未來同人文呢個方向嘅。OK， 咁啊喺線上啲聽落都比較悶嘅咧，都有170萬人係睇我哋嗰個直播嘅。OK， 咁啊4月你知啦，我哋阿 Johnny 個 music 啦，交響樂團啦，咁今次咧佢就做咗亦都係週年音樂會啦。咁啊做咗叫樂貫中西做主題嘅，用人工智能生成嘅瑤族嘅跳舞啊，跳舞今次係用人工智能真人樂團表演。咁啊，但係我自己最 impress 嘅咧，就係如果大家冇聽過咧，就唔該上 YouTube check 一 check。阿 Johnny 同埋佢揾咗人一齊幫手咧，就重新
編過隻校歌，用交響樂嚟編，好澎湃嘅。我坐喺大樓下聽咧，我冇乜藝術細胞，冇乜感情嘅人嚟嘅，我都聽到眼角有少少濕嘅。OK， 係真係好聽嘅。OK，不過你要揾啲好啲音響啊。OK，或者叫阿 John 嚟揾條音響同你表演俾你聽。OK。咁5月咧，我哋同事咧就搞咗個藥食同源嘅研討會，咁啊傳統醫藥、中醫藥同埋呢個食物，咁有300個到嘅食品同埋中醫藥嘅科研人員啊、業界專家咧一齊嚟參加嘅。OK，咁呢個亦都係個學校嘅發展嘅方向。藥係如果大家熟嘅咧，藥係難搞嘅，但係中醫咧就其實藥食同源。其實而家唔知係咪中醫嘅，喺西方啦叫做 OK。而家都興講 miracle food 嘅，呢排叫你食亞麻籽啊，嗰排唔知佢食乜嘢，其實都係嗰樣嘢，就話食物對你身體其實好嘅。咁中國人知道好耐嘅呢樣嘢，咁啊，所以我哋都推動呢樣嘢。咁啊，另一樣嘢就講 activities 啦，就係我哋嘅中藥創新研發中心，即係卞教授嗰個咧。頭先阿主席Kenny 問有冇讀錯，嗱我都要小心冇讀錯啊。研發出治療肌原纖維肌病，呢個肌咧係。唔係 GAY 個肌，亦都唔係飛個肌，係肌肉個肌。咁咧係同一啲肌肉嘅好特別嘅問題嘅藥。呢個特別係一個好 rare、好少有嘅藥嚟嘅。咁啊喺美國嘅 FDA 啦，食品藥物管理局咧攞咗所謂孤兒藥嘅資格，即係 orphan drugs。孤兒藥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大藥廠因為做一隻藥咧要好花時間、好花錢嘅。咁啊，所以唔係好多人病嘅咧，即係可能100幾廿萬全球嚟講啊。咁啊，佢唔會去研發，因為嗰啲人未必有錢去買啲藥去醫嘅嘛。OK，咁所以有一種所謂 orphan drugs，咁咧就係如果有人去做呢類嘅藥咧，咁係會係比較特別嘅 destination 嚟，令到你可以去做臨床研究嘅。咁呢個係香港嘅第一隻植物藥 botanical drugs 咧，係攞到呢個資格。咁你嘅中心咧亦都研發咗叫心靈檜康火粒。其實中醫你可唔可以揾啲好啲嘅字咧 ？OK。即係讀我未識讀 OK。我哋中醫專家喺嗰度。愛平院長咧，佢經常話好聽嘅廣東話佢聽得明嘅，唔好聽佢聽唔明嘅 OK。佢識笑咧，即係好聽。我啲廣東話係 OK。咁呢隻藥我哋咧就我哋攞到喺8月份攞到國家藥品監督管理局嗰個容許我哋校嚟做臨床試驗嘅申請。咁即係我哋可以喺做呢個所謂clinical test OK。咁呢隻藥我哋做咩嘅咧？就係潰炎性嘅結腸炎，咁係可以緩和醫治嘅。咁加埋之前FDA 喺美國攞嗰隻咧，醫便秘嗰隻咧，咁其實我哋有2隻藥咧係做緊臨床噶啦。咁我知啦，有少少內幕啦 OK。阿卞教授嘅 centre 咧係仲有幾隻藥嚟緊嘅 OK。好啦，講完藥咧就講巴黎啦，巴黎奧運。咁喺啲巴黎奧運，大家應該知啦，係咪？咁我哋學校嘅同學同校友加埋巴黎奧運同埋殘奧咧，係總共攞咗3金1銀嘅。真係要講句咧，邊個夠我威啊？劍神幅相去邊啊 ？OK， 出咗啦 OK。咁啊，大家知啦，劍神就我哋同學啦 ，OK， 咁就攞咗花劍嘅1金啦，又創紀錄，係歷史上第3個係喺同一個項目喺劍擊度係攞連續2屆攞金牌嘅。咁另外殘奧度，我哋嘅同學阿陳浩源，亦喺羽毛球度攞咗個銀牌啦。咁我哋呢2個都係同學嚟嘅。咁校友咧何婉琪咧，大家都知啦，就攞咗2個金牌。都喺硬地滾球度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學校啊，嗱，不過我要強調啊，呢啲同學校友咧，佢啲打劍啊、羽毛球啊、硬地滾球咧，就唔係我哋教嘅，佢哋讀書嘅啫 ，OK。千祈唔會啊，我哋冇教啊張家朗打劍嘅 OK。咁啊，我哋喺巴黎又唔係淨係去比賽嘅，咁個學校咧，其實喺巴黎奧運嘅期間咧，係做咗一個專題嘅研討會，我幾相信啊！我冇好科學化咁去 check， 但我幾相信係香港嘅院校第一次喺奧運裏邊咧，即係夏天奧運同埋呢個殘奧度咧，喺個奧運場地嗰度咧附近咧就係做咗兩個研討我做咗2日，每日一個研討會。第一個研討會第一日咧就係
討論咧賽場以外嘅人生藍圖，精英運動員嘅全方位發展，就主要就係啲精英運動員喺佢退役之後咧個發展點樣嘅。咁第二日咧，我哋係做當科技與 AI 遇上運動，咁係即係 Sport Science 運動科技嘅題目嚟嘅。OK， 咁啊呢一個咧，呢個研討會裏邊咧，喺我哋又冇直播，我哋係喺即係錄播之後咧，我哋有1560萬人次咧喺網上瀏覽呢兩個研討會嘅。OK， 咁同時間咧，我哋嘅團隊咧，即係浸大嘅運動科學團隊咧，同埋醫學研究團嘅人員咧，亦都用科技檢測奧運會同埋殘奧會，即係佢哋用佢哋嘅傳感器啊，喺同意俾我哋檢測身體，即係佢跑緊長跑，咁其實香港都發生啦。OK， 有啲運動裏邊咧，啲精英運動員推動得自己太厲害，可能會傷害自己身體啊，甚至 heat stroke 啊、中暑咁嘅嘢。咁有好似百幾個運動員咧，係用我哋嘅 sensor 咧 monitor 住佢哋嘅身體嘅狀況。咁我哋嘅目標咧，正如我經常同我啲同事講咧，去巴黎奧運咧係個前賽。而家我哋係傾緊咧喺出年大灣區全國運動會度咧，希望全面咁樣俾我哋參與，係做 sport science 嘅研究。好，就翻藝術科技啦。咁啊喺藝術科技咧，喺賽馬會個創意嘅中心喺石硤尾嗰度嘅。OK， 咁我哋咧就成立咗佢個 chrysalis 嘅 chrysalis 咧，其實係蝴蝶變蝴蝶之前嗰個蛹咧，英文叫 chrysalis。意義就係轉化啦，一個藝術科技嘅轉化中心。咁啊嗰日咧就我裏面嘅設備有一個即係好似阿 Jeffrey Shaw 大家見過啦。OK， 一個 mini 版啦，細啲嘅版啦。OK 嘅穹蒼影院啦、電子機械工作間啊嗰類嘅嘢。咁嗰日咧就阿楊潤雄都有嚟幫手開幕。不過重點唔係阿局長，重點咧係當日咧我哋同 Studio Ray McGregor OK 同埋香港芭蕾舞團咧簽咗個3方嘅備忘錄。咁我唔知大家識唔識阿 Ray McGregor 係邊個啦？我梗係唔識啦。OK， 佢係一個國際知名嘅芭蕾舞嘅編舞家。咁佢點解同我哋合作咧？同埋同呢一個香港芭蕾舞合作咧？佢就係睇中咗阿 Jeffrey Shaw 嗰個嘅視覺藝術嗰個嘅display。OK， 咁啊希望咧可以用埋佢咧喺世界巡迴演出嘅。咁啊〜希望嘗試下呢個啊！咁你知呢排就上禮拜3開始就，其實之前暗砍就傳到厲害㗎啦。OK， 黃英豪主席一定知㗎啦。OK， 咁特首喺施政報告都講咗啦，香港政府咧係準備係積極考慮開第3間西醫學院。嗱，個西字我加落去嘅。OK， 3醫學院。我成日香港有3間醫學院㗎，2間西醫，1間中醫。OK， 所以正式嚟講應該第4間醫學院。咁可能大家都記得咧，我喺3月份都提過咧，浸大有興趣嘅。咁所以而家咧，我係積極咁樣去組緊隊咧，去 bid for 第3間西學院。咁所以有時如果你見唔到我出咗 trip 咧，我就唔去咗玩，做緊嘢嘅。OK。咁一個唔覺意，如果浸大攞到間醫學院咧，籌4億啊，唔該。OK。政府肯定唔會俾好多錢你記住。OK， 咁而家嘅經濟唔好。OK， 咁又嗰樣嘢啦。OK， 咁我哋梗係唔係 front runner 啦。不過你落場俾我跑啊，我可能跑贏㗎。OK， 咁希望大家支持。嗱，多一句啦，我係 stand between you and your dinner 啦，我知嘅。OK， 不過如果我唔講下邊啲嘢咧，呢啲人會放我走嘅。OK， 咁咧一定要鳴謝好多在座各位嘅。OK， 咁呢度咧首先一定要多謝我企喺校董會同埋諮議會主席，我老闆咧陳振仁啦，佢今晚唔喺。